我哋今日嚟玩呢個飛天翼，我飛唔到，我已經試咗100幾次都飛唔到啊！好高，唔係好高嘅，我想高過訓練場嘅一個訓練場嘅一個高度。嚟啦！跑得唔夠高，試多次。嚟一次。不对，有問題。不對。我怎麼40啦？夠高啊！再嚟多次啦！夠高。好難嘅。好難，真係好難好似。隻後欄咯。真係唔夠高喎。咁我哋玩呢個啦。得啦。在學校待到光棍，一到了學校就哭，老師不顧。嚟啦！我哋嚟一個超級無敵型嘅小道示範，唔知得唔得㗎？一個反步，好型啊！係唔係啊？GK。